大家好，歡迎收聽黃法律玄學觀。今日想同大家講一講最近就幾多新聞有講嘅一個議題，就係關於生育啦。咁最近咧又喺網上咧就睇到咧有啲人即係有位 YouTuber 又話用咗幾多錢去做試管嬰兒啊。咁甚至乎最近新聞咧亦都有報道，或者早排有講到就係話呢個生育率就比較低又即係包括中港台都係啦。咁當然啦，其實就唔係淨係呢幾個地方嘅其實世界好多國家咧東南亞又好，外國歐美都好啦，其實個出生率都低咗嘅。咁尤其是記得咧如果有聽我講立春八字嘅朋友咧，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喺2022年嗰陣咧，嗰年我就已經講啦，個出生率就開始下降噶啦。咁其實點解又會咁樣睇到咧？今日咧我就會講一個命盤，就係一對夫婦一對後生年青嘅夫婦嚟嘅。年紀都唔係好大，都係30歲左右嘅啫。30出頭。咁其實喺八字上咧，我哋點樣去理解一個女性或者男性都好啦？當然懷胎一定係女性但係男好女好啦，佢哋都會有一個現象，就係到底佢哋會唔會有後裔咧？咁其實就好簡單去睇咧，就係睇翻佢個五行上咧個八字個十神五行十神去配合。識八字嘅人都知噶啦，雙食喺女命就代表仔女，男命就用官煞去睇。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女命如果個命盤當中咧佢冇雙食咧，其實都係講個子女緣薄噶啦。就好似而家我手頭上有個命盤就係咁啦。佢四柱當中咧就貴有、辛有、貴字、壬子。成個盤當中，我哋一望癸水日元成個盤真係冇木嘅喎，或者我哋叫冇雙食啦五行嘅木就係佢雙食。當然佢行緊個運咧就有嘅。但係如果唔講個運先，咁本身冇咧，其實咁講就算俾佢去懷孕都好啦，生出咗個子女咧，個緣分都係比較薄弱嘅。尤其是如果一個家庭需要傳宗接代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係比較困難啲嘅。當然而家醫學昌明啦，可以做試管啦，係嘛？咁呢樣嘢就係醫學上可以解救啦。但係你話如果身在以前古時醫學冇咁發達冇人工受孕呢種技術嘅話咧，咁其實就都係難有自然懷孕嘅。而男命咧就有另一個睇法，就好似而家手頭上有一個盤佢個五行當中咧就反而個男命咧就好重雙食，食題雙官食神壬申丁未戊戌辛酉。呢個命盤當中咧佢唯一缺咧，佢又係缺木同個女命好切合嘅喎。女命又係缺木，佢又係缺木，大家個木咧都係代表子女佢唯一仲有一個優勝之處就丁壬合木嗰個結構喺度咯。但係問題係咩咧？佢個五行個金太重啦，金一定劈木噶嘛。即係話佢同子女緣亦都係好薄弱嘅。即係縱使行運譬如好似今年乙巳年乙巳有個木出嚟啦，木出咁會唔會就係喺今年容易有生己咧？咁樣咁可以咁樣去講嘅。但係喺我嘅認知嚟講咧，我就睇法就係話，就算俾佢哋懷到人都好啦，都唔係好事。點解咧？即係當然你話一個家庭甚至乎一個社會而家成日都講希望出生率提高啦。譬如有司長都講話
要生個 BB 就會有幾多錢做一個補貼，咁呢個係一個隱憂啦。咁但係你話如果喺命理上咧，有一種睇法就係話，正如頭先所講啦，女命冇相食就難有懷孕，咁啊難懷孕，但係行運可以去彌補嘅，咁啊運過即止，咁即係簡單啲，如果佢行木運嘅，咁啊要把握啦嚇。咁但係好似而家呢個女命個盤咁重梟神，即係我哋叫印啦。係咪行出個食梟神就奪食噶啦？咁即係其實咧，就算佢有機會懷孕，就算俾佢懷到孕咧，都未必係好事噶啦。原因點解咧？個印制相食，咁即係話個相食，即係呢個木啊有問題。咁即係話容易咧，即係俾佢生出嚟嘅 BB 咧，都會多毛病，甚至乎。除咗病痛，或者甚至乎可能智力都會有影響嚇。咁當然啦，睇當事人佢自己嘅睇法啦。咁但係加上而家醫學昌明，亦都可以做個產前檢查，睇下有冇缺乏啲乜嘢問題。咁先至到即係知道個 B。應喺個懷孕期就已經知道個 B 有冇問題，而再決定去唔去俾佢出世咁啦嚇。但係呢一個係個醫學嘅睇法，但係如果我哋從呢個八字學嘅睇法就係話金劈木嚇，即係等於個男命又係金劈木，個女命又係金劈木，不過一個係印，一個係相食。咁印克相食。傷官又見官，或者相食係克官煞。咁其實喺佢哋呢對夫妻個子女緣嚟講咧，其實係一個相克狀態。咁即係驚咩咧？即係話就算真係生到都好啦，都係分鐘容易嚟攞債嘅。即係當然你信唔信啦？如果信嘅人就話喂，有啲小朋友出世咧，嚟到某個家庭咧，哇就可以。大旺一個家庭，帶俾個家庭歡樂。有啲咧就嚟到，可能就係話會變成一種負累或者甚至乎迷信講就係話叫嚟攞債咁樣嚇。咁尤其是以前我哋呢一行有啲長輩啲老人家更加成日咁講添啦，係嘛？老人家係最多講呢啲嘢。咁但係呢兩位命者個八字嘅結構咧。又偏偏就真係有呢種一種相克嘅現象喺度。但係呢個相克咧，我亦都想強調一樣嘢啦。好似成日講啲人就話即係生個小朋友會唔會旺父母定克父母如果你信呢樣嘢咧，不過我首先強調下，我永遠我都講過唔信呢樣，好似上集同個台長做天元解密，我都講過呢個睇法㗎啦嚇，咁唔喺呢度重複。但係依家呢兩位準備做人父母嘅呢對夫妻，佢哋嘅五行都係金克木嘅喎，咁又可唔可以話佢哋克子女咧？即係如果你相信人可以克死另外一個人，或者克應住另外一個人嘅話咧，咁呢個結構可以咁樣理解嘅喎，即係可以咁樣表達。咁所以而家我睇翻呢個命盤呢個命盤就只要睇個女嘅，因為始終華人喺女性圖，佢咁重梟印，咁俾你個相食嘅話，一定係傷嘅喎。咁即係話，就算真係今年俾佢懷孕咧，真係容易個 B 係有問題嘅，即係你大家都知啦，以前嘅年代好多出世智力有問題啦，有病等等嗰啲啦嚇。咁當然啦，以前嗰個醫學冇咁發達，冇咁昌明，所以就未必可以檢查到。但係而家檢查到嘅話，你會唔會懷孕期間發現個 B 有事，你會中途終止懷孕咧？咁呢個一個問號，當然係交翻俾嗰個當事人去決定。但係如果我哋明知道喺呢個階段嚟講，佢個運勢或者佢本身個命格係唔適宜有小朋友嘅話咧，咁其實係咪真係應該唔好生
嚟令到自己或者多咗個婦女，或者可能會唔會即係有啲人覺得你會害咗下一代係嘛？甚至乎因為成日都講，即係而家好多都講咩生仔要考牌啊嘛，係嘛？咁真係有啲父母係真係唔識做人父母嘅喎，明明係自己仔女錯，佢可以即係你撐個仔女係啱嘅，但係你唔去教導仲縱容啊？譬如好似有好多行為喺公眾嘅行為啦，咁呢度即係大家我相信都會周不時遇到，尤其是香港地少人多係嘛，咁啊更加容易遇到一啲即係比較曳嘅小朋友啦，咁而做家長又唔去控制喎，到出咗事係反怪人哋喎，咁呢啲咧其實就個教養問題。但係如果從真係命盤我哋嘅八字學去論述咧，一個女命強印，再加埋個男命，即係佢另一半咧強傷官食神，咁大家都係金一定克木，所以喺呢個結構上咧，縱使俾佢懷到人而能夠出生嘅，咁當然係會容易有一種即係個 BB 容易係有病痛，會有問題啦。咁當然咩問題再詳細論述啦，但係就係咪真係需要一定要去有下一代咧？咁當然而家個時下年青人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咁亦都喺社會上都希望多啲人口出世。咁原因其實都係同個前景世界氛圍當然同埋啲八字結構立春嗰啲有關啦。所以我就話喺22年就已經開始有呢個現象，咁無獨有偶真係有呢種結構出嚟嘅。即係會睇到有呢樣嘢咁開始多咗呢方面嘅報導咁好啦，嗱，如果俾著你係命者嘅，你又會點樣去選擇咧？大家不妨如果認識一啲八字嘅睇法嘅，又可以留言，大家討論下嘅。咁但係記得啦，就喺呢個節目完結前或者開始前都記得 like share comment 撳埋個鐘仔啦，因為希望咧就喺過年前咧個訂閱人數咧而家就3600幾嘅，咁希望達到4000啦，希望大家幫手撳個鐘仔訂閱埋就得噶啦。咁好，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如果有啲乜嘢話題嘅咧，我再睇到一啲比較特殊嘅命盤嘅咧，我再同大家分享。係咁多啦，拜拜。